今日咧嚟到太古站，我由 B 出口出，沿住英皇道一直行。今日咧就係要去一間粥鋪嘅。咁點解我哋要去呢個粥鋪嗰度咧？等一陣間咧再話俾大家聽。咁呢一區咧，其實咧我就好熟悉嘅，因為我以前咧喺呢度住啦，咁啊住咗10幾年嘅。睇翻咧呢兩邊咧係冇乜變嘅，大致上咧都係同10幾年前咧差唔多啦。咁一直行到去前邊呢個街口嗰度咧，即係轉左上去啦，一直行上去咧就係南豐新村啦，柏維園啦。今日咧我要去嘅地方咧就係一間位於東匯坊下邊嘅一個粥鋪。咁呢間粥鋪咧已經開業咗咧幾十年㗎啦。呢度所有嘅街坊咧，我諗都會幫襯過佢啦。咁而我喺嗰陣時喺度住嘅時候咧，亦都經常行落嚟呢度咧食嘢啦，亦都幫襯過佢嘅。冇錯啦，我哋到啦，今日咧就係要去呢一間金豐靚粥麵啦。嗱，首先嚟嘅咧就係白粥，咁呢啲白粥咧就係有腐竹白果嘅，哇，好正，係嘛？跟住咧就有兩嚟嘅就係炒麵，炒麵咧係好出名嘅豉油皇炒麵啊，哇，好正，好正，好正，有銀牙嘅，哇，好多銀牙喎，變咗落啲芝麻先正喎，聽講。介紹下咩腸粉啊？蝦米腸，蝦米腸，自己拉喎，手拉係咪？正，哇！油炸鬼好正，油炸鬼又係自己即刻整嘅。啊，一陣間咧，我哋會一陣間係啦，脆卜卜，一陣間我就會影埋個廚房睇下佢點樣即刻整啊！跟天氣嚟做嘅啲粉，係，哇，好正！哇，影下先，哇！通透啊！第啲咧係朝早6點鐘炸完之後咧，等到晏晝食咧就已經腍白白啦。係啊，哇，好正！魚腩豬潤粥，呢個就係豬潤粥。係啊，今日有個人買咗24隻。豬潤粥係生滾豬潤粥啊！哇！海面有冇嘢要俾我？哇！炸兩，呢個炸兩咧又係啦，結合咗一啲即刻拉嘅腸粉啦，同埋嗰個即刻炸嘅油炸鬼。哇！其實咧，我哋個白粥入邊咧有啲果皮喺度嘅，就好正氣嘅。人哋成日覺得白粥咧好涼啊，我唔食白粥啊咁。但係我哋放咗果皮咧，但你又食唔到個果皮嗰個味係嘛？點解啲白粥可以煲到咁黏咧？有咩技巧咧？嗱，你咧就洗咗啲米先啦，你或者浸得佢1個鐘或者半個鐘啦。咁然後水滾咧，你就落米嚇。咁咧就咧猛火煲到佢差唔多開嗰時咧，就較中火就 hold 住佢，就唔好冚蓋，不停咁攪佢咯。腐竹咧就同滾水一齊落，大概煲9個字到咧，或者都差唔多㗎。你再慢慢焗下佢，放嗰啲白果落去，再煲佢，大概1個鐘頭咧，啲粥都差唔多啦。要加水嘅，不斷加水嘅，咁你就有咁嘅效果㗎啦。
係啊，我哋今次嚟咧就係順便將你嘅嗰個 Star 卡咧拎嚟俾你嘅，咁啊一套有15張啦，咁就係阿 Jeremy 嘅靚樣啦，另外有一把線啦，拆開好方便啦，另外有一條毛巾嘅，咁希望你中意啊！呢度你唔做啦，咁會有啲咩計劃啊？弄孫為樂，仲你有2個孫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就。會唔會多啲去啊 Jeremy 嘅活動啊？有機會一定去嘅。係啊，好啊，好啦。你有冇參加我哋18號嗰個旅行團？冇冇啊。10號、11號嗰哋有。哦，即係下個月嗰個。係同阿妹去嘅，係啊。好啊，咁到時見啦。OK，到時見，多謝晒。耶！好開心。哎呀，調轉咗張文啊！仲有即影即有嗰個相啊！